喂，喂，係師兄點稱呼啊？我叫 ATM，點解 ATM？打上嚟求安慰。琴晚呢，終於忍唔住同我女朋友講分手。少少背景啦，咁我同佢分開過一次，咁就之後佢揾翻我啦，咁就大家坦白啦，就話我太黐身，逼得佢太緊啦，我就覺得我冇安全感啊。總之大家都講得好清楚㗎啦。翻埋一齊之後呢，其實都好咗少少，咁就去到近排呢，咁我卒之忍唔住啦，導火線就係佢話想去旅行，咁就一解封咧就去一次咁樣。咁之後我就 plan 啦，咁咁啱我做嘢嗰度咧就有得申請咩1萬蚊嗰啲嘢嘅。咩嚟㗎？1萬蚊係？你當咩援助咩防疫基金嗰類嘢啦，即係咁樣同佢講啦，有1萬蚊啦，咁佢就話分啲嚟使咁樣。咁我就同佢講下，我諗住留嚟做旅行本喎。咁之後咧佢就話年尾唔得閒。咁啊，我問佢啦，係咪學校有嘢搞啊？琴日幾日冇覆，咁就琴日突然之間爆我，就話唔想咩都唔想，好煩我冇揾我咁樣。咁嗰下就突然之間清醒，講翻中間有啲咩事啦。佢做嘢嗰度呢，識到好多朋友嘅，其實即使係咩工都好啦，因為佢轉我工，識咗1-2個禮拜嘅嗰班同事呢，咁都可以其實係同我嘅感情仲更加要好嘅。有幾好呢？朋友講咩都係金石良言啊，我講啲咩都係好煩啊，即係例如佢情緒有波動，咁佢啲朋友呢講啲咩呢都可以撮合到佢嘅。男仔朋友嚟嘅？女。哦，女仔嚟嘅。基本上呢段時間我咩都俾佢，佢講得出冇講到，或者佢將來會用嘅，其實我有得俾我俾晒。即係其實好多時候啦，你都係負責俾錢嗰個嚟嘅。錢又係啦，錢係啦，嗰啲時間又係物品啦，OK， 時間啦，有求必應㗎啦，幾乎就係啦。咁其實我付出唔係問題，我亦都唔係要計較啲咩，只不過我係想我付出完之後有人欣賞我為佢付出啫。即係你覺得呢個係你表現愛嘅一種表現愛嘅表現嚟嘅係咪？即係滿足晒佢所有嘅物慾。唔止物慾啦，佢有需要嘅嘢啦，總之。性慾。單我希望佢係啦。哦，冇嘅，即係冇性冷感，物慾就好多，但係性冷感嘅。有一單就係佢中咗冇肺，佢要去隔離啦。咁但係嗰間隔離酒店有 discount 嘅。扣到盡咧都要俾2000，咁好過2000啫，咁我俾你啦。然之後我第2日特登走入去嗰區買齊晒啲嘢就送上去俾佢啦。但係我好似連少少感激説話都冇收到啦。等陣先，我想確認一次啦。你同佢一齊咗幾耐啊？唔計中間分開咗，即係計埋啦，就2年左右。咁然之後呢2年啦，基本上你就滿足晒佢好多嘅要求噶啦。口講嘅冇講嘅都做足噶啦。OK， 係咪？係啦。你啱啱有提到佢係性冷感嘅係嘛？你當係啦。你冇屌過嘅？冇。點解話當係呢？唔係好明。佢有提過話佢細個係有啲不愉快經歷嘅，咁我就費事撩起佢啲不愉快經歷。咁即係你滿足晒佢所有要求啦。咁中間你話散咗係咪？係啊。做咩散嘅嗰陣時？佢情緒大爆發，佢就話咩都唔想要，咁就落咗我之類嘅。突然之間嘅。係啊。即係本身可能前一日都好地地嘅。佢消失咗一排，其實消失咗1-2個星期，突然就咁樣。咁你又即係冇辦法之下就好被動咁分咗手啦。係啊。咁又點解一齊翻呢？我提嘅，佢即係幾個月後就突然揾翻我，然後就翳咗3日。佢揾你 ，OK？ 係啊。即係散咗之後隔咗幾耐話 ？sorry。半年左右啊。隔咗半年翳你一齊翻 ，OK？ 然之後你就真係制。係啊。佢嘅理由係咩啊？仲有感情喎。仲有感情 ，OK？ 冇錢咯，我覺得係。因為我覺得好唔掂啊，OK係嘛？如果唔係真心嘅，都唔會即係煩足我3日咁。唔係啊，如果唔係真係好撚霉，都唔會煩足你3日啊。琴日就突然之間醒咗，係咪即係因為呢個問題？咁一齊翻之後，有冇問你攞好多錢啊，或者係買好多嘢咁樣？佢成日身冇錢嘅，咪就係咯。佢可能有啲鞋要買啊，咁我見你唔係好
最貴買咗啲咩俾佢啊？ATM 物質上就真係冇嘅，但係可能生活上嗰啲嘢全部都鞋啊！佢阿媽生日禮物個名牌手袋，幾多錢啊？2000幾3000。O.K. 都即係最貴都係2000幾啫，咁但係就即係少數怕長計啦，陰啲咁樣，千幾幾百咧，其實都好揦脷嘅。你然之後你 ATM 個名就係因為咁嚟嘅，係啊，突然之間醒覺咗今日。O.K. 你安慰啲咩咧？我係應該恭喜你嘅喎，係冇嘢值得安慰嘅喎。我只係覺得有啲心灰意冷。其實由年半前即係散咗嗰下，其實你復合翻已經好戇鳩㗎啦，到最後都係復合咗啦。咁然之後就係又繼續做 ATM，就做多咗一段時間。佢個人係咪不嬲都咁情緒化㗎？其實係嘅，佢屋企人嘅關係唔叫太好啦，然後就經常都有啲拗撬啊。之後就其實我真係咩都做晒。最轟烈做過啲咩啊？講到好似做咗好多嘢啊嘛！你覺得轟烈就係我冇得轟烈咯。即係最轟烈就係冇咩意思先啊？我會嘗試去滿足佢心理上嘅要求啊，因為佢即係都講到佢情緒唔太好啦。但係當我要問佢要咩嘅時候，佢唔會講。去到真係有問題啦，爆啦，我再問佢就變咗我煩咯。咁佢有需要啦，咁你滿足佢嘅需要，你有需要呢？冇㗎，佢話佢多嘢做，要返工。即係佢有需要就大撚晒，你一定要滿足晒。你有需要就睬你都戇鳩嘅。你真係拍緊拖咩？先，唔係首先第一樣嘢就係點解你覺得你同佢拍緊拖先？邊一樣嘢你哋又冇搞嘢，佢又唔會滿足你嘅要求，你邊一樣嘢覺得你同佢之間係拍緊拖嘅？生日會去下食機場咁，其實諗翻都戇鳩嘅，但係你同佢拍拖嘅證明就係你生日佢會同你 staycation， 括弧冇搞嘢，幾好。你去到尋晚佢又爆鳩你啦。OK， 係啊，仲要係佢爆鳩你先醒喎，你仲本身可能好撚 enjoy 喺一面，開始攰地，攰地係咪？咁如果佢唔撚爆鳩你啦，ATM， 咁你點咧？你又繼續即係喺呢個生活環境底下係 OK 嘅。都好彩佢爆鳩我啦。唔好彩啦，而家我哋唔好彩佢唔爆鳩你，你唔知嘅，你未醒嘅其實。之前個心態就算佢忙完就會對我好翻啲嘅，即係佢承諾過嘅嘢就會履行翻，但係最尾佢承諾過啲咩俾你咧？會俾多啲安全感我啊， Okay. 即係表現到佢係在乎我之類咯。笠兩個安全套安唔安全啊？你都冇得笠，你覺得笠兩個安全套安唔安全？夠晒安全，夠晒安全，但係都冇。而家終於醒覺啦，有啲咩想講？多謝佢爆鳩我啦，首先希望啲毒撚唔會咁就好似我咁，會 keep 住等一個人對你好。佢要對你好嘅話，一早已經對咗，係啦，係咁多。其實師兄或者咁講啦，即係最初頭散嘅時候。OK， 咁即係你已經好了解佢一個點樣嘅人啦。去到復合翻，仲要佢求你復合翻嘅時候呢，你見到佢都係咁嘅樣呢，你又知道佢呢個人唔會變。假設佢真係變嘅時候呢，佢其實求你復合翻嗰段時間，佢應該會有明顯嘅改善。但係冇你之後更加唔使奢望，同埋唔好再咁戇鳩啦。拍緊拖冇義務嚇，基本上所有支出你俾晒，唔係咁嘅。同埋唔好咁傻咯，即係。諗住呢個就係你表現愛嘅方式，即係越依賴錢呢樣嘢 ，OK， 越依賴物質嗰段關係係。我問佢要啲咩，佢永遠係唔睬我，然後我問多兩句就我煩咯。唔係啊，你諗下，你嗌人，你求原諒，你都係求，我仲可以俾啲咩你？你已經俾咗好多嘢佢啦，你嘅身份已經做得好低啦，知唔知啊？你就係一個不停咁樣供應物質 ，OK， 供應金錢嘅一個。我都唔知叫做咩 ATM 咯，其實改得好啊呢個名就係 ATM， 但係你係要揾一個女朋友啊嘛，你唔係揾一個人嚟撳機噶嘛。補充多少少，呢個女仔之前我8年冇拍過拖，係咯，覺得自己費事煩啦，咁當下又突然嚟料咯，咁就拍咗拖。唔係，不過我就咁同你傾落啦，你而家個狀態應該 OK 嘅，即係唔係話。即係失戀，好似好要生要死咁。你俾我嘅感覺係都釋懷嘅。自嘲會舒服少少咯。唔係好嘅，你咁呢個心態好嘅，因為其實成單嘢好明顯，你已經係好撚柒㗎啦。
但係你即係咁樣完結咗佢，都起碼有個新嘅開始咯。終於撳撚完啦部機啊，冇嘢撳啦。乾塘。乾塘，所以你亦都係冇存在嘅價值啦，對佢嚟講。冇錯冇錯。